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軒仔啊。今集我哋會繼續我哋喺河口湖嘅第二日。我本來諗住整個 time lapse 嘅，但係出邊個天陰到咧，你睇下。咁我哋而家落樓下食個早餐先。食早餐嘅地方就喺我哋琴晚嗰間餐廳，啲食物一早已經準備好晒喺台上面，一入到去就可以食啦。成張台都擺滿晒食物啊，睇落好似好豐富咁啊。餐廳望出去就係對住河口湖啊，不過可惜今日都係天陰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哋個早餐啊，幾豐富，成台都係嘢啊。咁我哋今日坐張台咧，早餐嗰張位個位咧係好過琴日，因為係對住個窗嘅，呢度有景嘅。嚟到同我哋介紹咗咧，個魚咧就要煮到佢差唔多熟咧，就反一反佢啦。咁我而家可能差唔多時間要反我哋。呢個鍋好似佢話要等5分鐘先食得㗎，咁應該差唔多啦而家。有啲菇啊，嗰啲南瓜，係啦，有啲金針菇咁樣。跟住呢度有啲魚生啊，有啲沙律啊，仲有綠茶，有個蒸蛋啊。我啱啱試咗佢嘅湯咧，係好清甜㗎，幾好味喎。仲有咁多，所以飯都唔使咁多啊。呢個早餐雖然係幾豐富，但係我覺得同琴晚一樣都係冇乜驚喜啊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喺酒店出邊行下。呢度就係酒店啦，咁出到嚟對面咧就係酒店個 parking 啊，過條馬路。然後呢一度咧就係已經個咁靚嘅景啦。好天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好靚嘅富士山。其實頭先我隱約係見到富士山㗎。即係我哋幻想出嚟，但好似我係 feel 到個形狀。係啊，頭先真係隱約見到㗎，唔係講笑啊。都好啦。我哋一行出酒店，個 staff 即刻出嚟話幫我哋喺個招牌度影相啊，真係好 nice 啊！跟住佢仲幫我哋截停啲車俾我哋過馬路過去對面啊。佢同我哋講個富士山喺邊一個位置，然後教我哋點樣影相嘅角度先係最靚啊。不過可惜今日係好多雲啊，所以係睇唔到富士山啊。如果天氣好嘅話，個富士山就喺呢一個位置啊。呢一幅相就係喺嗰個 staff 嘅指導下影出嚟嘅效果啊。喺酒店度 check out 咗之後，我哋就搭的士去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今日去呢個分倉山淺間公園啊。咁我哋由酒店搭呢個的士過嚟，大概2個字到啦，3000 yen。我哋本來安排嚟呢一度係諗住影呢一個景色㗎，但係咁陰天，應該乜都睇唔到啊。呢一度條路都好似幾長，同埋幾多級樓梯啊！但係沿途嘅風景都幾靚，同埋幾寧靜啊！呢度終於行到上嚟神社啦。參觀完神社，我哋就繼續行上山啊！呢個真係幾好，一個 hiking 嘅一個地方啊！個山有 WiFi 喎，咁搞笑嘅。雖然我哋今次睇唔到呢個富士山啦，但係望到呢度周圍咁多山咧，有大霧啊，個景都幾特別嘅，好仙境 feel 啊，係咪啊 OK 啦。我今日乜都睇唔到啊，個富士山匿埋咗。如果天氣好嘅話，呢度個景一定好靚啊，唯有下次再嚟過啦。影完相之後，我哋就沿路行返落山啦。我哋就由呢一度搭的士去食 lunch 啊！我哋今日嚟山鹿園試下日本傳統嘅爐端燒啊！呢一度最特別就係個爐就喺你前邊嘅地下啊！咁我哋就叫咗2份呢個信源 set， 同埋2份呢個山鹿 set。點完餐之後，好快就上菜啦。個 staff 會俾你一人1隻手套，然後示範俾你睇係點樣燒，就係咁樣將條串燒攝喺個鐵架上面。佢仲同我哋講每樣食物要燒幾多分鐘。哇！你隻蟹冇位㗎咯喎。差唔多嘅嘢嚟㗎，2個 set 我覺得好似係。
咁佢有飯團啊，有菇啊，有蝦啦，烏魚子啊魚子嘅嘢啦，有條魚啊，啲帶子咁樣，睇落幾豐富啊！一入到嚟呢一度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噶啦。咁呢度特別咧就係坐喺地下度燒噶。其實你入到嚟坐喺度已經好熱噶啦，feel到。比較難控制個貨，因為你唔會得閒即係睇住佢個時間咧，有啲係窿咗，有啲跌咗落去咁樣咯。但係整體嚟講係幾好玩嘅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玩多過係食咯，係咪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係玩多過係食啊。我哋啱啱好咧4個人可以一個爐啦，有啲人其他咧係好似搭台我見。嗰個餅係木嚟㗎，幾靚，好高喎個樓底都算。係喎，係咪有2層可能？頭先我哋食飽咗嘅時候咧，以為準備走啦，原來仲有鍋湯，仲有麵添啊！呢個鍋係咁樣咧，等你可以滗到啲麵喎，幾特別喎呢個。有啲咩料㗎？佢有啲麵啦，有南瓜啦，有蘿蔔，我見到。咁跟住咧，佢仲俾埋個甜品我哋啊，係一個綠茶糯米糍同埋一嚿好似係桃嚟，我覺得你似唔似啊？係啦，似係水果啦。呢一度每樣少少，其實食完都好飽㗎。我覺得呢一度啲食物嘅性價比真係唔係好高，但係我覺得都可以嚟體驗一次。食完我哋就要翻去河口湖站啦。呢一度行去12分鐘就到啦。喺火車站嗰度有間呢啲 gift shop 啦，幾得意啊！呢個雪糕筒同埋覺得呢啲富士山嘅碟啊，係咪膠嚟㗎？呢個膠嚟㗎原來。哦，膠嚟㗎。呢個咪你頭先想要嗰個就係。我買一個類似，好似買呢個啊喺酒店。幾靚喎！咦？酒店平啲喎，酒店700 yen 咗。呢個6600 yen啊，幾靚啊不過。係啊，哇！就係6600 yen，我真係唔捨得買呢個。唔捨得買。我哋2日1夜嘅河口湖之旅終於要結束啦。雖然今次連續2日都係咁多雲，睇唔到富士山，有啲失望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一定會再翻嚟嘅。下一集我哋會坐火車去位於日本東北嘅青森。我哋第一站會去青森魚菜市場度食 lunch， 試下新鮮嘅海鮮。跟住去 A Factory 睇下有咩青森限定嘅手信同埋蘋果製品。我哋仲會去睡魔之家，近距離睇下超震撼嘅睡魔製花車，感受一下青森嘅祭典文化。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下我哋啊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